Hello，咁歡迎大家翻嚟 3D Max 2010第10課嘅 tutorial。今次我哋又將呢個垃圾桶蓋就開窿，然之後整圓滑佢啦。OK，咁我哋睇睇點樣做啦。咁我就將下低呢個即係個 bin base 呢一個啦。OK，right click 佢啦，然之後將佢 unhide selection。OK，sorry，hide selection 將佢遮咗，我淨係揀咗上高呢個嘅啫。OK，跟住我就撳翻呢一個啦。surface， 跟住我就唔着 ignore backspace 啦，咁我而家咧就放翻4嚿睇翻晒啦。OK，我揀翻呢一個 left view，OK，left view 好有分別好 left view 啦 ，OK 啦，跟住啦我就係將佢放大嘅。OK，因為我揀咗 surface 啦，然之後我就圈一半嘅 surface。OK，咁我其實係揀咗一半嘅 surface 㗎，你會睇到啦，呢一度啦，你轉啦，你會見到一半嘅 surface 係已經俾我揀咗㗎，見到嘛？咁係成半嘅 surface 已經揀咗啦，跟住我就撳 delete，OK，delete 咗一半嘅 surface，剩翻一半嘅啫。OK，咁我就可以啦，基本上可以睇到啊，呢個垃圾桶嘅裏邊啦，同埋外邊㗎。裏邊我只係畫到呢度，我唔畫上高啊，因為冇人睇到啊，話知佢啦。咁其實你應該係畫埋上高啊，咁我算啦，我唔畫上高啦。OK， 我睇翻上高呢度，你見到呢個塊板啦，我 delete 咗佢。OK，因為其實呢一個咧係佢攞埋嗰邊，所以呢一邊我唔要啦，我就 delete 咗佢嘅啫。OK，咁我揀翻 vertex。OK，vertex 啦，我而家咧就係圈翻。OK， 呢個 vertex， 咁記住 ignore backspace 啊，咁我淨係圈呢度嘅呢一紮嘅 vertex。我圈咗呢紮 vertex 之後啦，我做一個 vertex 嘅 operation， 嗰個 operation 叫做乜嘢啦？叫做 vertex 嘅sweat 即係焊埋一齊咁解噶 ，swell 即係焊埋啦，即係攞個石啦焊埋佢，將佢建成一個咁多點啦，變成一點啦。咁而家我揀咗咁多點啦，佢話俾我聽我揀咗27點噶。OK， 跟住我撳呢一個 swell object。OK， 咁你撳 swell object 啦，佢見到啦，佢幫我焊埋呢幾點黐埋，幾點黐埋，幾點黐埋噶，但係唔係全部黐埋晒噶，原因我個距離唔夠大啊。OK， 如果我將個距離咧係較大啲啦 ，OK， 見到嘛？咁所有距離靠大啲嘅話啦，佢就應該將所有嘅嘢焊埋一齊噶啦。OK，very good， 直至到我將所有點去埋一齊，咁我就將所有點咧係焊死咗一個位噶啦。OK， 咁 OK 啦。OK， 咁我亦都可以 right click 呢個啦。OK， 睇下啦，呢個佢y 未係0噶，咁所以我 right click set 咗0，等佢褪翻去0嗰個位嘅啫。x set 當然我冇喐佢啦，淨係 y 係 set 翻去0嘅啫。咁 x set 咧，因為嗰個位置 OK 嘅。OK，y set 翻去0啦，佢就會褪翻啱啱掂翻去0嗰個位置噶。好 OK， 有冇問題？咁呢一個咧就係最主要啦，我就將呢一點啦係焊死咗佢噶。OK， 咁我可以縮翻細佢俾大家睇咯。Beautiful 係咪 ？OK，beautiful。OK， 咁我揀翻呢一個啦。我係而家咧就將佢剪窿噶。咁我剪窿嘅時候啦，我就喺出邊剪先。咁我數嘅時候啦，我揀 surface， 我數呢度1、2、3、4、5塊 surface， 第6塊 surface 我揀咗佢噶。OK， 跟住我褪過呢邊啦，我呢邊數啦，1、2、3、4、5。咁我撳上個 control 啦，係揀第6塊 surface 噶。OK， 咁我一路咁樣揀落去啊，撳上 control 揀呢啲嘅 surface。轉過少少，今次我真係睇中間個掣轉咯。OK， 然之後 delete 咗佢。咁呢度啦，剪穿咗窿，但係你話咦點解唔穿晒嘅？因為後邊淨有。OK， 咁後邊一樣啦，我揀1、2、3、4、5第6塊 surface 揀咗佢。OK， 轉一轉過呢邊。OK， 轉過少少添係咪 ？OK， 1、2、3、4、5。OK， 第6塊 surface 揀咗佢。OK， 撳實 control 喎，記住。OK。得唔得？撳實 control，OK， 撳實個 control 揀晒呢一紮 surface， 然之後 delete。OK， 咁你見到啦，個垃圾桶嘅呢一邊啦，已經係剪咗個窿啦，係咪好簡單啊 ？OK， 咁所以點解頭先我做咁多 X2 啦，做咁多 X2 嘅時候啦，我揀呢啲位 surface 咧，仍然都係容易揀噶。如果你唔係嘅話啦，你好難一揀就成塊咁，我唔想剪成塊噶。OK， 得啦，我只係想剪呢一個。明白，咁就有個窿喺度啦。但係你會發覺，雖然有個窿喺度，但係你會發覺呢度咧同呢度係唔駁埋一齊噶。我轉一轉佢啦。呢兩條線放大少少俾你睇。呢兩條線唔駁埋一齊噶。咁我將佢駁埋一齊，我就揀 edge，因為係邊線嚟噶。我揀呢條線，撳實個
我揀翻移動工具先，等我冇有啲箭嘴先，撳實個 Control 再揀呢條線。其實我係揀咗兩條線㗎，呢度好難睇到係咪？我俾你睇一睇啊。OK， 兩條線揀咗㗎，然之後我做一個 Edge 嘅 operation，嗰個叫做 Beach。OK， 咁我撳一撳呢個 Beach， 咁你見到啦，兩個就會焊埋一齊，中間就幫我整一個 surface 啦，係幫我駁埋一齊㗎，即係前後啦，前面同埋後邊嗰塊咧係駁埋一齊，等佢中間冇有罅隙啦。OK， 如此類推㗎。OK， 得唔得？咁呢啲線啦，你亦都係一樣啦，撳實 Control 啦。OK， 揀三條，你可以三條一齊做嘅。OK， 三個 surface 一齊做啦，一個 beach， 咁佢就會幫你駁埋一齊啦。OK， 咁我亦都係褪過呢邊啦，縮翻細少少啦。OK， 有時咧好難睇㗎嚇，咁呢度綠色其實係比較難睇少少，咁我就唔揀綠色啦，我揀個第二隻色。綠色幾難睇下㗎。OK， 呢隻色比較易睇啲係咪 ？OK， 我轉翻少少啦。有啲位我已經焊咗㗎啦，呢個焊咗啦，咁我喺呢度啦，撳實 Control 啦。OK， 要好俾心機慢慢揀嘅。OK， 跟住轉過呢邊啦，撳實 Control 啦。OK， 跟住 Beach。OK， 焊埋一齊啦。轉落下底啦，騰高少少啦，撳 Control 啦，然之後 Beach。OK， 咁好俾心機咁樣啦，係將呢一紮嘢啦焊埋嘅。撳實 Control 2啦，搞錯咗呢條啦，因為有時候爭少少啊。咁你隻眼要好細膩咁去睇到啦，然之後 Beach。OK， 將佢 Beach 埋一齊啦。OK， 仲有幾塊啫。OK， 撳咗佢啦，應該都唔係太難嘅。OK， 咁我又可以揀，哎呀，揀錯咗，有時歪咗少少啦。咁你記住啦，係 Beach 翻埋。最後咧就係將呢兩條線 Beach 埋嘅啫。OK， 兩條線將佢 Beach 埋一齊。OK， 咁你就將佢兩個焊咗啦。焊咗啦，明白？OK， 嗱你見到啦，我將佢兩個焊咗之後啦，我成個 object 我離開個 Edge Tool 啦，去翻個 Edit Polygon 啦。嗱，如果我而家做一個 modifier 叫做 Turbo Move 嘅話啦，你會見到個效果未係太靚嘅。OK， 嗱你見到個效果，我撳 F4 啦，見到個效果咧唔係太靚嘅，係咪？個效果咧呢度嘅邊位啦係比有啲咁嘅噏位啦，呢度嘅邊位先差下，呢度嘅邊位先差。OK， 下低呢度邊位差下，上高呢個邊位 OK 嘅。OK， 得唔得？但係下低呢個邊位咧就有啲問題啦。OK， 因為距離比較遠啦。OK， 得唔得 ？OK， 咁下低做咩要斷咗一截嘅 ？OK， 呢度有啲少斷啊嚇，咁所以我將呢一個咧係抌咗佢先。OK， 得唔得？咁我點樣做啦？咁我撳翻 F4 先啦。OK， 嗱，如果你要做 Turbo Move 啦，一樣啦，我哋要做嘅嘢啦就係喺起角嘅地方啦，你要畫兩條線嘅，即係你呢度起角嘅地方，一條線喺呢邊，一條線喺呢邊啊。我講係咩意思？我做一次俾你睇，你就明噶啦。嗱，即係我揀呢一條嘅 edge， 我揀呢條嘅 edge， 然之後我揀 range， 即係全個圈我圈晒 range， 即係全個圈圈晒。OK， 跟住我做 connect。OK， 我揀2。OK， 因而拉高呢個。OK， 咁我拉到大概50啦。OK， 咁 OK。嗱，你見到我而家做咗呢條邊係咪？呢條邊位隔離呢度有一條，咁下低呢條邊位咧一樣，我撳翻 range。OK， 放大 range 其實我揀晒嘅啫。OK， 得啦，我放翻大俾你睇到啊。跟住啦，我亦都係撳 connect。OK， 將呢個拉高去，拉到97度啦，俾你睇翻呢度啦。睇唔睇到 ？OK， 嗱，我目的係乜嘢啦？我目的啦就係將呢個我拉到95啦。呢度整一個邊位俾佢，記住呢個起角嘅地方要有兩條邊嘅。咁當然條邊近啲嘅話，你就比較尖鋭啲啦，界手啦，係咪？條邊遠啲嘅話就冇咁尖鋭啦，97或者98啦。OK， 咁啊擺放喺呢個位置嘅，跟住撳 OK。OK， 嗱撳咗 OK 之後，嗱其他我未做邊位線嘅，即係呢啲我未做嘅。呢啲我未做啊，啱淨係做咗呢個嘅啫。OK， 嗱我而家睇下做個 Turbo Move， 熄咗佢先，揀咗佢啦，做個 Turbo Move。睇個效果點樣？做咗同未做個效果，睇下有啲乜嘢分別啦。OK，
撳 F4 咯。嗱，呢度係做咗嘅，下低呢度上高未做嘅。上高未做咧，呢度係比較圓啲嘅，係咪？OK， 做咗啦，係比較 sharp 啲嘅，即係個邊係比較 sharp 啲嘅。雖然有少少圓嚇，咁但係比較 sharp 啲嘅。未做嘅地方啦，OK，唔知你睇唔睇到啦？未做呢度啦，係比較圓啲嘅，係嘛？呢度咁樣圓啲，睇下你要唔要啦嚇。咁如果你話我要咁圓喎，要咁圓，你咪唔好做啦，係咪 ？OK， 得唔得 ？OK， 咁如果你話我真係要咁 sharp 喎，咁下低我要好 sharp 嘅，所以我就做嘅啫。OK， 明白 ？OK， 撳翻 F4 咯。OK， 我抌咗呢個 Turbo Move 啦，你可以揀去 Right Click， 然之後 Delete。OK， 或者你揀咗佢之後，你撳呢個垃圾桶，佢都 delete 咗個 Turbo Move 嗰個嘅 Modifier。OK， 咁上高呢度啦，我就唔做啦，我特登去俾佢圓滑啦。OK， 得唔得 ？OK， 呢一個我要做嘅，呢個位我要做。OK， 我揀翻 Edge 啦，呢個位我要做啦。OK， 咁我就做 Range 啦，然之後撳 Connect。OK， 又冇太大啦。OK， 去到85啦。幾多你自己決定啦。咁呢度距離呢個85啦，呢個都係啦。我撳 Range 啦。OK， 跟住 Connect 啦，我做85啦。咁呢個邊位就有啦。OK， 咁上高呢啲我唔做啦，呢個淨係做呢個邊位嘅啫。OK， 呢一度地方做唔做呢？呢度地方唔做啦。OK， 咁我只係做呢一個邊位同呢個邊位。有啲地方你要做嘅。OK， 拉翻高上去啦。OK， 下低呢條線我要做啦，因為呢個距離比較遠啊，所以我就要做。逢係距離比較遠嘅話啦，你就要做一個嘅 Connect。OK， 等我有兩個邊畫去近啲。OK， 兩條線啦，係畫個距離比較近少少。OK， 得唔得？嗱，呢個垃圾桶嘅底部一定要做，因為你唔夠平嘅話，你就吸唔冚嘅。OK， 咁所以我哋就要做啦。OK， 你都唔想吸唔冚㗎，吸唔冚呢啲垃圾桶嘅臭味就會走出嚟，係咪？見啦，咁你想吸得冚啲，你就呢度大啲啦。越近啲個邊就越吸得冚嘅。OK， 咁即係呢個角係比較尖啲，咁就會吸得冚啲啦。OK， 上高呢度應該冇問題啦，呢個都要做啦。裏邊呢條線啦都要做啦。OK， 得唔得 ？Connect， 咁呢個要好大嘅，因為好長啦，98啦。OK。個好處係乜嘢啦？如果你剪開咗咧，就好容易睇到後邊啦。O 唔 OK 嘅？98 OK 啦，係咪？俾佢揼冚啦。OK， 但係留意噃，你會發覺啦，逢係起邊嘅地方，我哋有個距離啦。OK， 咁呢度啦，呢個起邊嘅地方我有個距離喺度啦，但係呢度冇喎，咁所以我揀呢條邊啦。咁我撳翻個 ring， 咁個 ring 啦，今次就打洞咁上，係咪 ？OK， 跟住我就做一個 connect， 不過今次個 connect 咧就一嘅一嘅啫。咁個 connect 一咧就一條線嘅，然之後我將呢條線啦係拉set 翻去0啦，呢個係 slide 翻過去。OK， 因為一個起邊位隔離啦，呢度我又有一條線俾佢。OK， 等佢可以做得圓滑啲。咁我 set 去幾多 ？set 去75啦。唔係97下75嘅 slide。OK， 同樣道理嘅就係呢一邊轉過呢一邊啦。OK， 揀咗佢啦，然之後咧就撳 ring 啦，然之後撳 connect。OK，slide 咧就係-75，因為喺左邊啦，喺右邊。OK， 咁我就-75啦。OK， 咁做咗呢一個前面啦，後邊一樣啦，後邊呢度。OK， 後邊我都做咗嘅，叫 slide 啦，係咪？呢個做咗啦 ，very good。咁逢係起邊嘅地方啦，我就有一個嘅角位俾佢。OK， 差不多噶啦，係咪？差不多噶。咁我而家就熄咗呢一個啦，然之後做個 turbo move。turbo move，very good。撳啱 F4 啦，就睇下。OK， 你見到呢個垃圾桶啦，做得相當唔錯啦，係咪 ？OK， 但係一邊嘅啫，相當唔錯啊。咁但係我哋做得一邊嘅啫，明白 ？OK， 咁我就做到呢一度啦。我暫時 save 得個 file 先，因為我呢個tutorial 都太長啦。咁我下一堂啦，教你整埋隔離嗰邊啦，然之後將佢結埋變成一個啦，就完成咗我哋成個垃圾桶嘅製作過程啦。OK， 跟住我撳翻呢一個啦，撳 save as 啦，然之後揀一個 save copy as。OK， 咁save copy as 啦，今次就04啦。OK， Big Bin 04，very good。咁我就 save 啦，save 低咗佢啦。咁今堂我就嚟到呢度啦。咁下一堂再見啦。